香港豪宅睇得多啦，今日我嚟到廣州呢度睇套百年嘅老宅。我喺呢邊長大嘅，我都未睇得咁靚嘅屋。依家一個人望一望。喂，hello，通哥，喂，我朋友老通，歡迎光臨係嘛？我喺度做保安嘅，喺度保安室。通哥係呢一個豪宅嘅博士，咁我就透過佢咧先可以感受到呢個百年嘅大宅。阿通哥，麻煩你介紹下你係主場。嗱，如果成個越秀區計咧，呢間屋嘅講過百年嘅大宅啊，咁呢間屋嘅前主人就係一個福建茶商。點解話廣東會有福建茶商？其實廣州地區咧，以前啲首富都係福建人為主，包括個五炳鑑聽過啦，福建嘅安溪人，咁啊仲有潘振成以前嘅中國首富，咁啊包括呢個咧，其實咧當時都係一個喺中國排得幾前嘅一個有錢佬嚟嘅，咁啊所以咧佢間屋嘅佔地好大嘅，咁我哋佔地咧就除咗每一層，我哋間屋咧就總共有1000零方，1200左右，咁啊每層嘅面積大概300零，咁啊佔地個花園咧大概係有200方度，咁而家我哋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庭院嘅入門嚟嘅，咁啊以前阿茶商咧屋企係上好多金銀珠寶嘅，咁呢度有個保安室，保安室咧就上面有幾個窗咧就做監視出邊嗰啲。哦，我見到嗰啲炮樓孔嗰啲放。係啦。我呢個庭院我感受到呢種叫小中見大咁行翻出嚟。哇！呢度真係有4層高喎，呢邊就係。係啊，1、2、3樓一樣大嘅，去到4樓就得翻半層咁咯。咁啊300零方一層。咁啊依家我哋裝修嘅時候，你睇呢啲水磨石啊、花崗岩都睇得到，我哋係保留咗當初嘅。係啊。咁就當然啦，佢當年呢間屋咁大咧，係72間房下嚟。呢幅係古畫嚟喎。係啊，有啲寓意當初佢放喺度，但係咧就後來咧就加咗色上去嘅，按翻佢原先嘅顏色加上去嘅。咁樣前邊有一幅，後邊有座山嘅，咁即係證明呢間屋坐北向南係有靠山嘅。點樣睇得佢係富貴人家咧？花崗岩石柱，係同埋花崗岩地腳線。咁咧呢間屋嘅特點咧就係外表係用青磚，入邊用紅磚嘅。全部古磚嚟嘅都係進口磚。青磚就唔係，嗰啲紅磚咧，以前全部喺德國進口嘅，比較即係以前中國冇咩嘢呢啲嘅技術去做磚，咁而且咧有錢人又有要求，以前啲磚咧粉好粉嘅，即係中國產一啲，咁啊堅硬起見咧就全部用晒進口磚，咁啊基本上咧你見到啲鐵花同埋啲窗框，我哋都係原汁原味保留，咁啊裏邊就根據文物保護單位嘅要求，我哋做咗一啲翻新，咁做我哋公司嘅會所，係啊咁啊。呢個就前廳喎，係啊，攬入去先。呢啲而家你見到啲家私，好似啲潮州描金嘅屏風啊，呢啲大紅酸枝嘅，我哋都係就翻佢之前嘅風格去做翻擺設咁樣咯嚇。後期呢啲滿洲窗都係呢隻就滿洲窗，呢仿製㗎，唔係以原先嘅嘢嚟㗎啦。後尾以前嗰啲俾人偷晒或者打爛晒，冇啦。呢個係嗰間大宅主人嘅一個前廳，咁啊呢兩條柱咧就頂住喺間屋嘅中間咁頂住成間屋嘅主要梁咯。咁啊當然都有其他柱嘅，就呢條係主梁。咁啊可以望埋個天井喎。係啊，呢個就後廳，後廳就你知以前有錢佬咧都係分前後廳嘅。點樣用途咧我就冇搞到過，但係咧就傳統嶺南風格，天井就一定有嘅。天井因為一個採風嘅採光，咁啊你會發現一棟樓咧個樓底特別高。係。咁同埋咧佢個圍牆特別高，咁啊呢個特點咧就顯出佢當時候呢啲即係有錢家族咧對成間屋嗰個安全嘅考慮。你咁高，喂你爬咗上去想落嚟你都難啦，偷嘢點偷啊？哇！我仲見到咧嗰幅畫咧，呢邊係山，嗰邊係水，一個對稱呼應嘅喎。本身面水啊嘛，呢個係風，呢個係嶺南風格嚟㗎。咁啊呢啲窗嘅原來嘅係點樣就點樣，即係咁大，我哋都冇開大。咁啊只不過咧就原先嘅木窗即係舊解放之後咧，基本上靚嗰啲嘢都俾人偷晒啦。咁剩低嗰啲爛爛溶溶，我哋換晒嗰個叫做鋁合金窗呢啲仿木嘅鋁合金窗，咁啊按翻佢原先嘅舊相去訂製呢啲滿洲窗嘅特色。我真係行翻呢個樓梯好有電影感啊！呢邊係真係呢個就要嗱，我先可以有機會嚟。民國時期都已經考慮到走火問題，咁亦都係有另一個用途咧，就係啲下人下人行嘅呢啲樓梯呢啲，因為後邊咧靠廚房多啊。哇！呢邊就好有呢個叫做外國風喎。外國風佢因為係啲裝飾畫嘅問題啫。咁因為始終設計咧呢啲樓咧，以前就冇幾多建築設計師嘅，一定係請我哋華人比較出名嘅啲設計師。但係我哋已經係考究唔到佢當時係用邊個設計師去做，對應翻下邊嗰條
花崗柱其實我哋用翻咁大碌嘅昆甸喎。哦，呢個叫昆甸，哦，呢個昆甸木呢啲都係昆甸木。咁啊，昆甸木嘅特點係咩咧？就係密度夠大，佢會沉落水嘅。即係如果佢唔係造船嘅沉落水嘅，所以咧就龍舟首選嘅木材就係用呢種啊。如果我今刻拆嚟賣，呢啲我賣俾連德揾佢做龍舟，我諗賣30萬一條應該都賣得。係咪？係咪？我想睇下呢個。係啊，呢個年代。呢個係咪叫騎樓啊？唔係叫騎樓，一樓樓上邊咁，我哋一樓咧網上邊先叫騎樓。係。出到嚟我哋就係陽台㗎啦。係陽台，即係呢層係陽台嚟㗎啦。呢個古色啦，哇！呢啲古色嘅石柱啊，呢個就係。係啊。我記得我咧喺廣州咧有一間叫沙面嗰邊咧，其實好多呢啲類似嘅建築喎。沙面就西化啲，我呢間咧就基本上90%係嶺南特色嚟嘅。你睇個圍牆仲高過我哋2樓嘅，睇下幾間高啊！即係呢度到呢度應該有10米啦，接近10米高啊！咁啊，呢啲用咗上百年都仲係咁嘅密度，你就知道佢當時候用嘅材料。咁但係咧，我哋中國嗰陣時候製嗰啲紅磚咧，粉太多、黃泥多啊，就會好容易爛。但進口磚咧就唔同，包括呢度嘅用嘅磚，包括我哋西關嘅昌華新街嗰陣時就好多嗰啲咩買辦啊、軍閥啊住嘅地方咧，都係要進口呢啲建築材料都要進口。哇！如果我企出呢個露台嗰度，着件唐裝，下邊招呼朋友望翻上嚟，哇！我真係好有 feel。直頭係中國人民解放啊！跟住我哋話咁快上到4樓啊，咁4樓咧其實就得半層啫。頭先我哋企喺露台嗰度咧就係呢一層嚟嘅，咁啊今日太曬，今日起碼有35度，就唔出去啦。因為西南向啊，係西南咧太曬得熱，咁我哋呢個平時我哋公司做私人接待嘅地方，咁啊唔向外嘅。咁我可唔可以睇下今日？可以啦，開。歡迎佢啫，我哋已經開定冷氣㗎啦。咁主要我哋就飲茶食飯，咁其實冇乜嘢，打下牌啊咁樣，即係自己兄弟喺度。呢個位置咧，我知道咧上面咧有個名嘅，呢個叫金字頂。係。即係就算咧香港咧有啲叫做係。外國人喺屋仔咧，都係用呢一種設計嘅，因為佢可以就係話佢斜咗之後咧，啲雨水就唔會滴落間屋裏面分散咗。冇錯。同埋如果佢要曬咧，佢都係曬一邊，就唔會成層曬晒。冇錯啦，即係淨係曬半邊樓頂咯。係啊，咁個下邊嘅溫度會適中啲。100年前已經有呢種智慧。係。香港依家嘅某啲特色豪宅都要諗防水問題，100幾年前解決咗已經係。特別介紹下啲瓦片，我哋喺全省去啲山區、農村多嘅地方，特別係恩平、開平、韶關咧，咁佢砌屋，而家啲鄉下好中意用石屎構結構噶嘛，咁佢拆咗啲瓦片落嚟咧，佢又唔捨得掉，咁啊臨喺旁邊，咁我哋傾價咧就呢啲瓦片斷塊計買翻嚟，由1.5個到3個半一塊不等，係，咁有啲貴有啲平咯，佢哋靚啲，所以咧你見到件都舊嘢嚟，冇新嘢啊。咁呢張凳咧，呢張凳賣唔賣？呢張凳我哋10年前喺嘉德拍嘅。賣蝕得多咯，當時都過400萬買啦，小葉紫檀，係小葉紫檀嚟嘅。係咁點一點？係因為能夠用雙藤用藤嚟做坐面嘅咧，大多數用小葉紫檀或者係黃花梨。咁酸枝用呢種藤面嘅咧好少，因為酸枝唔夠矜貴。係啦，呢啲都唔算酸枝。係啊，你酸枝唔算矜貴，因為一般就係紫檀嘅用，所以呢張嘢當年拍翻嚟呢個數。哦。其實呢種大宅咧嘅頂層咧，喺以前如果沒有電梯嘅年代咧，其實咧我反而可以做翻一個叫書房，或者叫做擺自己啲古董靚嘢。咁我做一個二進，即係一種叫做多元式嘅功能房，又可以喺度宴下議事啦，甚至乎可以欣賞翻自己嘅古董。嗱，呢啲真係好好。咁啊，呢個單位啊，請問通哥賣唔賣㗎？OK，咁啊，大家傾住咁多先，有啲咩問題評論區留言。